喂 Charles，上次咧你做咗我哋公司最新嗰個 Ultra Skin S 嘅 HIFU 機，已經咧1個星期啦。哇！我就覺得你越嚟越靚喎。你自己咧？我咧就覺得咧呢度有一嚿肉咧，即係一影相咧邊邊就好明顯掉咗落嚟嘅。咁咧而家咧我就好開心，佢係好緊緻咯。我都見到咧你嘅法令紋咧都係淡咗好多。呢個咧就係 Ultra Skin 嘅特點咯。做其實而家都未最好嘅效果喎。你嚟緊咧越嚟越靚嘅，因為膠原真身喺大概4個星期之後至8個星期咧係最靚嘅。哇！真係好正，因為我而家咧朝頭早起身，即係平時咧，你會 feel 到塊面黃黃地，有嗰種黃氣喺度㗎。但係而家朝頭早起身咧，係好通透咯。同傳統嘅HIFU機咧真係完全唔同嘅，因為佢多咗一個無縫線嘅技巧咧，咁所以做落去嘅時間咧，佢係 S 型咁樣行咧，令到個皮膚咧好短嘅時間咧就可以咧，即係接受到個能量係非常之均勻。我聽好多人都話做 HIFU 係有啲痛嘅喎。呢一部儀器咧，其實真係比傳統嘅 HIFU 咧，佢個感覺咧舒服好多嘅。仲有多一個嘅功能咧，就係 HIFU 通力啦。佢就可以令到個皮膚一個膚質咧係更加嘅透白。就先由 Charles 咁講，佢覺得啲膚質好似亂咗啦、滑咗啦、幼咗啦。呢一 part 咧可以咧抽出嚟做，因為15分鐘完成。咁啊最啱咧夜晚有 dating，即係 lunch time 嘅時候就可以數出嚟，即刻做個勁靚嘅一個 HIFU 啦，又收緊提升，跟住又可以咧緊緻飽滿，令到個皮膚睇落去好幼滑。咁 HIFU 其實啲頭都比較大少少，呢部儀器機咧特別有一個好細嘅頭咧，就可以貼到眼側邊呢啲位置咧去做嘅眼紋啦、眼袋啦。咁所以初做完之後咧，睇到其實佢隻眼睛都好 firm，所以咧令到上眼簾呢啲位置嗰啲嘅，佢會唔會咁聚咁垂咯？所以你見到佢脹卜卜啦。但我都係講未去到最靚啦，OK，最靚真係可以再等多2個星期到咧，佢再會生得多啲膠原 BB 咧 ，Ultra Skin S，大家真係要試下咯。咁